Hi，我係東京哈士奇，今日就想同大家講下，如果你係想嚟日本搶新年福袋嘅話呢，有啲乜嘢係需要注意嘅。第一點可能好多人都知道㗎啦，就係你要留意返嗰個百貨公司或者商場，佢第一日開始賣福袋係邊一日，因為好多商場同埋百貨公司其實佢1月1號係休息嘅，咁有啲百貨公司就可能1月2號先開始。有個哈租利，即係第一日開始賣啦。有啲就係1月3號，有一啲咧就1月1號就開始啦，但係就比較少嘅。通常1月1號都係放假嘅。咁所以如果你係真係有興趣想去新年搶福袋呢，就要睇定你想去嗰間百貨公司或者嗰個商場，佢邊一日開始營業啦。如果唔係呢，你就會撲空噶啦。第二點就係大家要留意返，有啲人其實係唔適合買福袋嘅。譬如話，如果你對一樣產品佢嗰個顏色啊，或者係佢嘅性能啊、質地啊係有特別要求，或者係非常之挑剔嘅話呢，咁你就真係唔適合買福袋啦。因為呢，譬如話衫嘅福袋咁樣啦，佢入邊係有好多唔同嘅顏色嘅嘢㗎嘛。咁有啲人呢就會話自己淨係適合某一種顏色嘅啫。咁然後佢就期待嗰個福袋入邊會有佢中意嗰隻顏色嘅衫，咁其實係非常之不切實際嘅。大家要知道個福袋入邊咧，其實係乜都有嘅。咁我見過好多次咧，就係啲人咧，譬如話佢想要一件黑色衫，結果佢買福袋入邊一件黑色衫都冇啦，或者係佢想要一個黑色袋，但係入邊嗰個福袋咧就一個黑色袋都冇。其實呢啲咧就真係一啲唔應該有嘅一個期望啦。大家要知道福袋入邊真係乜都有嘅。咁如果你本身係一個比較挑剔或者淨係有啲固定嘅偏好嘅話呢，咁就唔係咁適合買啦。第三點就係要做足功課。所謂嘅做足功課就係要上 YouTube 或者上網睇下呢個品牌佢以前嘅福袋又放過啲乜嘢喺入邊。因為呢，有啲福袋，譬如話係一啲衣服類啦，即係一啲衫嘅福袋啦，其實嗰個牌子咧，佢未必係會放佢平時賣開嘅產品喺入邊㗎。有時候咧，佢係會特登去訂一批衫，然後放喺個福袋入邊，然後就貼個牌話係自己呢個牌子嘅嘢。但係其實咧，佢嗰個福袋入邊嗰啲衫係同佢平時賣開嘅嘢完全唔同嘅。無論係佢嘅質地啊，或者係佢嘅功能性啊，都有可能係同佢賣嘅正品咧係一啲關係都冇嘅。咁所以如果唔想買到呢種福袋咧，你就要 check 清咗先啦。咁有一啲品牌佢嘅福袋咧係評價都唔錯嘅，咁大家可以參考翻。我見網上都有啲人會整理一個 list 出嚟嘅，所以就大家最好要睇定啲先，唔好當日去到見到有福袋，然後睇下佢嗰牌子賣緊啲咩衫，覺得好似都啱自己，然後就去買啦。因為有可能呢，你喺鋪頭入邊睇到嘅衫，同你喺福袋入邊會攞到嘅衫係完全兩回事嚟嘅。第四點就係關於福袋嘅內容物。個福袋入邊有啲乜嘢呢？其實有一啲比較良心嘅福袋，佢係會有個牌寫明晒佢入邊有啲乜嘢嘅，亦都有可能呢會係有張圖俾啲相你睇下入邊會有啲乜嘢咁樣嘅。咁如果你真係好想知呢，嗰個紙袋上面呢，有可能呢係會有條罅俾你可以睇到嘅。但係呢，有一啲福袋佢係真係唔想你睇嘅呢，就要揾膠紙或者釘書釘封實晒。咁嗰啲就真係唔睇得噶啦。如果佢係有條罅嘅嗰啲呢，其實就係本身可以俾你睇下嘅，佢哋都唔會特別話你嘅。咁同埋有時候，如果你真係有一樣嘢你係想揾嘅話呢，你其實就可以直接開口問個店員嘅。我有試過有一個牌子嘅袋嘅叫福袋呢。我因為係想揾一個背囊，咁我就問個店員話今年嘅福袋入邊係有冇背囊㗎？咁個店員都好老實回答啦，就話今年嗰啲咧就全部都係側孭袋嚟嘅，就冇背囊嘅。咁我就知道之後咧，咁就都冇買啦。咁但係咧，有啲鋪頭咧，佢係可以同你講佢入邊有啲乜嘢嘅。咁因為如果你係想指定一樣嘢，但係個福袋入邊冇嘅話咧，其實你會失望㗎嘛。咁啲店員都會知嘅，咁所以佢都
有啲會願意同你講入邊其實有啲乜嘢嘅。第5點就係，如果冇你想要嘅嘢或者尺寸，其實你係可以試下問個店員嘅。我以前有試過有次買一個衫嘅福袋啦，咁當時喺個貨架上面呢，就得返 M size 嘅啫，咁但係其實我係想要 S size 嘅，咁但係我心諗唔緊要啦，咁 M size 我都應該着得落嘅，咁我就攞咗個 M size 嘅去俾錢啦。咁我攞住個福袋走嘅時候，之後就發現原來個店員呢，佢係會喺角落頭嗰度攞翻幾個 S size 嘅補翻貨上去個貨架度嘅喎。咁我先發現原來佢其實仲有貨嘅個 S size。咁總之我就問下佢啦。咁因為其實福袋咧好多時嗰個袋係好大個嘅，貨架上面咧其實未必可以一次過擺晒出嚟。咁啲店員咧又忙啦，佢未必可以即時補到貨啦。咁話唔定咧，其實你要嘅 size 咧，其實佢可能係仲有貨，只係佢未得閒擺上去啫。咁所以如果你揾到一個想買嘅衫嘅福袋咧，但係又見到好似冇自己個 size 喎，其實你就可以問下個店員睇下仲有冇貨咁樣嘅。咁如果唔係咧，就買到個唔啱自己 size 嘅福袋就其實都唔係咁好啦。咁所以其實大家可以試下問啦，嗰個店員睇下會唔會仲有你嘅 size 咯。第6點就係唔好瞓懶覺。有啲非常熱門嘅福袋咧，喺頭嗰1個鐘就已經會被搶光㗎啦。如果你瞓懶覺嘅話呢，或者你甚至下晝先去到嘅話呢，其實好多時候已經買唔到㗎啦。咁所以呢，通常都要喺好早，即係可能喺人哋開門早1個鐘之前啦，就要去到嗰度排隊㗎啦。有啲甚至早2-3個鐘都有嘅，要視乎嗰個福袋嘅熱門程度。以上就係我喺日本搶咗幾年福袋嘅一啲心得，希望對大家有啲幫助啦。如果有啲咩想同我講，都可以喺留言嗰度問嘅。係咁先，拜拜。